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嚴崇天，我而家咧就喺韓國啊。咁咧平時我哋香港咪好多扭蛋機嘅，韓國咧都好興噶，而且咧係放喺個牆入面嘅喎。咁仲會有生肖啦或者星座呢啲唔同嘅款式，都幾興噶而家。等我試下玩下先。咁啊，今年係虎年啦，我就整隻老虎啦。扭啊，喺埲牆入面都好搞笑。跟住咧就會有呢個蛋蛋，然後咧就要去嗰邊。本來我個錘仔冇咗，但唔緊要，我用手打佢啦。咁 OK 啊？咁入邊係咩嚟嘅？先睇下，寫韓文嘅喎。佢就有 coupon 嘅呢邊，呢邊就有唔同嘅 coupon 啦。後邊就係睇你嘅運氣啦，睇你嘅性格等等。哇，幾好喎，幾好玩。好啦，今日報道完畢啦喺韓國，咁就我繼續扭蛋啦。我搶多少少錢先，拜拜。